我哋今日嘅話題係課室展覽歌，你哋只需要按照話題輕鬆咁樣同其他同學交談，限時2分鐘。班主任咧提議喺課室設置一個展覽歌，請同學擺放自己心愛嘅物品，俾其他同學欣賞。你哋會擺放啲乜嘢物品呢？點解呢？我哋今日討論下課室展覽歌呢個話題啦。不如我講先啦。我想放一個鎖匙扣，咁你想放啲咩啊？我咧就想放一個我運動會嘅獎杯，因為我覺得呢個獎杯對我嚟講好有紀念嘅價值。咁你咧？我咧就想放呢啲圖書，因為嗰本圖書係由我啱啱入嚟學校嗰陣時一個老師送俾我嘅，但佢而家已經去咗第2個學校工作啦。咁因為我呢個鎖匙扣係我第一日返學嗰一年嗰個同學送俾我嘅。因為我生日嗰陣時佢送俾我，佢依家去咗英國啦。所以我想同大家分享返呢個友誼故事。咁你想請邊個過嚟啊？我咧就想請我嘅媽媽過嚟，因為咧我覺得媽咪咧肯定會鍾意呢個咁好嘅獎品。咁你咧？我咧就會請我爸爸媽媽過嚟，因為佢哋都好鍾意圖書嘅。大家都講咗咁多嘢啦，好希望呢個展覽歌好快就嚟到我哋嘅面前。